今朝早淺水灣落咗一陣雨，而家好清涼。我初初唔知道會落雨嘅，我得照嚟。咁好特別嘅感覺就係你唔需要去 plan 啲乜嘢，但係總係有啲意想不同啲收穫嘅。我覺得好似今朝個天氣呢，陰陰地又唔曬，真係我最喜歡嘅天氣啦。如果行沙灘喺呢個天氣下，可以好輕鬆，唔會覺得太熱，又睇住啲浪，哇！今日啲浪好大啊，好多白頭浪。我好鍾意聽呢啲浪聲，雖然有啲嘈，但我覺得佢哋每次打嚟嗰啲浪呢，都係好有力量嘅，但係好似好有生命力，而當佢哋退潮嗰陣，亦都係好瀟灑、好輕鬆、好自然咁樣退去。從呢度我睇到一個生命嘅節奏，一個規律，好似我哋人生都好似咁樣，咁就會好輕鬆、好自在、好開心咁樣走落去。